早晨啊，今日19號，尋日凌晨收咗工，今朝早起身，咁準備出發趕返去 TVB 就出席台慶，然後今晚完咗台慶咧，又趕返去澳門，聽日繼續開工。咁依家10點幾，我準備食個早餐，一陣間喺車度敷個 mask。拜拜，返公司啦。好啦，返到 TVB。一陣間喺車度敷個 mask，好凍啊今日。濕相啊！希望今晚可以影到相啊！好嘢，返到澳門啦！我要返去瞓覺啦，唔係食埋個宵夜瞓覺啦。哎呀，聽日開早啊！我返到自己間房，好肚餓，今日冇食過嘢咁滯，淨係靠朱古力補充能量啊！因為每一年台慶着晚裝都希望瘦，所以係唔點食嘢嘅。食一碗杯麵，食完之後第二日好早起身，又要再開工啦。呢個係我嘅晚餐，唔係，係我午餐晚餐加宵夜。今日凍咗成日，終於有一啲熱辣辣嘅嘢落肚啦。食完就落妝沖涼瞓覺啦。好忙啊呢3日，早唞。